一路咧都冇時間介紹呢支頭皮養髮嘅精華噴霧啦。咁啊，其實店主用咗幾個禮拜㗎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奈何咧真係實在太忙啦。咁咧我用咗大概2個禮拜啦，我覺得佢係一支好嘢嚟嘅。因為點解佢會吸引到我買呢？就係因為佢有講佢可以防脫髮啦，減少白頭髮啦，係啦，同埋鎮靜，佢主要係修護你嘅頭皮同埋你個毛囊啦，係啦，堅韌個髮根啦，咁啊，同埋可以舒緩個頭皮嘅唔舒服啦，減少出油啦，係啦。店主本身自己有啲咩問題呢？我就係覺得咧，可能唔知係咪長期分界分得多啦，同埋可能隨著年紀啦，頭髮咧都比以前係即係幼細咗好多嘅。咁雖然我都仲係好多頭髮，咁但係咧我就發覺喺個頭頂界線嗰啲位咧，就條界咧好似見唔見到啊？好似明顯咗咯，嗰條白色線。咁啊，出邊坊間好多嘢咧都係話啊，你可以即係佢唔係治標啊。係啦，即係佢唔係治本，我應該講，即係佢話可以揾啲咪填啲顏色上去啊，或者滲啲深色粉上去咧，咁啊就可以睇落去豐盛啲啦。或者另外一個再比較醫美啲嘅方法咧，就係植頭髮落去。咁但係我又覺得我未去到有呢個需要咯。同埋如果你去滲啲粉上去咧，其實咧可能係嗰一刻幫到啫。咁但係其實到最後你自己睇咧，都係會覺得條髮線係明顯嘅，同埋都甩頭髮甩得比較多啦，係啦。雖然我用咗好多護髮用品嚇，有改善嘅，我覺得有改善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出咗呢支頭皮護理咧，咁我就哇即刻好想試啦。同埋我係有頭皮敏感嘅，我去染頭髮嘅時候咧，嗰個染髮師咧都話：哇，你個頭好容易皮好紅喎，同埋間中會喺某啲位度咧生一啲瘡啦。咁咧我就因為佢有講到係護理個頭皮鎮靜啦，同埋消炎嘅，咁我就好想試下啦。咁因為我都諗咗一段時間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呢支嘢翻嚟本身個價錢已經唔平啦，翻嚟佢個限售價亦都唔平嘅。咁我諗下啊，會唔會有客人有需要同埋喜歡呢？咁我又覺得冇乜所謂嘅，咁咪都係照介紹啦。如果咁啱你係都同樣覺得有呢啲需要嘅呢，我都覺得你哋可以試嘅，係啦。咁咧佢呢個咧就係100ml嘅噴裝。咁如果出邊一般比較即係有牌子出名少少嗰啲咧，其實都要呢個價錢，即係300幾蚊以上㗎，係啦。咁咧佢呢個韓國製嘅，咁佢本身係醫美品牌，亦都係做咗好多研究咧，先至研發出呢支嘢嘅。其實咧佢就仲有支同牌子嘅洗頭水同埋護髮素，咁但係因為嗰支嘢咧太大支同埋太重啦，咁我就冇訂到翻嚟啦，係啦，因為我覺得要諗啊，因為嗰啲嘢係啦，因為太重太大咧，我覺得哇咁加埋所有嘢咪好貴咯，咁我唔知客人完全唔認識呢個牌子，究竟會唔會考慮連洗頭水同埋護髮素都換埋佢呢？咁我哋呢個 next step 我哋再介紹啦，好嘛？咁我今日最重要咧就講咗呢支頭皮精華先。咁因為佢都係有天然嘅成分啦，又有咩氨基酸啊好多嘢啦。咁 detail 咧其實你哋可以去翻我哋個網站，其實上咗架嘅。咁呢個咧亦都係我哋5月份生日月優惠要揀。如果你要買收到嗰支 hand cream 咧，你要5樣嘢，5樣護膚品護理品其中一樣嚟嘅，係啦。咁你哋可以留意翻。咁咧佢咧本身咧有個翻嚟嘅時候咧有盒嘅，有呢個嘢塞住嘅，咁啊防止佢漏同埋噴啦。如果你係諗住你會長期用同埋會帶埋出去出差啊或者旅行用咧，又唔想換樽咧，咁嘅咧你就可以 keep 翻佢。如果唔係，因為我會帶埋佢出差用嘛，咁所以咧我就 keep 住佢，咁啊即係吸翻落去咧，佢就冇咁容易擺喺個篋度運輸途中咁容易甩，即係噴晒出嚟，因為壓到呢個就會啦。
咁咧呢支嘢係點樣用法咧？呢支嘢咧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。你洗完頭之後，吹乾咗個頭，係啦，吹乾個頭，或者至少要抹乾啲個頭。因為點解咧？你個頭太濕嘅時候咧，首先你按摩唔到個頭皮啦，同埋嗰啲水分咧會溝稀咗佢嘅成分啊，咁佢個效用咧就冇咁好啦。咁你話，哎呀，會唔會噴咗落去之後，我已經吹好晒頭 set 好晒個頭咯喎？咁會唔會整冧我個頭啊？或者會油淋淋啊？咁我自己 personally 用過咧，係唔會有呢個問題嘅。不過如果你係會再做 styling，譬如你會用啲定髮噴霧啊，或者用啲 mousse 啊，或者用啲 gel 咧，我就建議你用咗佢之後捽勻咗個頭皮先至用嗰啲，好冇？咁咧通常我係點樣用咧？因為佢係噴嘅啫，佢好似噴霧咁樣。我咧就會揾一條我比較着重嘅界啦，係啦，佢好似水嘅，睇唔睇到？係啦。咁你噴咗之後咧，我就會捽佢，我就會捽開佢，捽咁就得噶啦。即係其實咧，因為佢唔係頭髮嘅噴霧嚟嘅，佢係頭皮嘅護理。咁點解會令到個頭髮會好咧？就係因為佢頭皮護理埋你個髮根啦，同埋你個髮廊啦。咁等你咧生出嚟嘅頭髮咧係有靚仔啦。比較堅韌啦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呢啲已經殘咗嘅頭髮咧，係唔會喺殘咗呢個位度好嘅，因為點解咧？頭髮係喺個毛囊呢度位咁樣一路褪出嚟生噶嘛，係啦。咁其實你用咗一排之後咧，你就會發覺，喂，譬如呢啲位咧，你會覺得，好似蓬鬆咗喎，硬淨咗，有力咗喎，即係唔會再扁塌塌喎。嗱，你見我咧咁樣捽咗咧，其實佢已經開始乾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咁跟住咧。我會咧，因為我係着重我個頭頂嘛，我就會再拉起個頭，呢個係啦。如果你有梳嘅咧，你可以用一把尖梳，咁我又再噴佢啦。嗱，佢噴落去個感覺咧係涼涼地、清涼嘅、舒服嘅，同埋唔會話令到你覺得臭啊，係啦。同埋咧，佢係超快咧就吸收咗噶啦，係啦。咁我通常咧就會咁樣，你可以即係可以咁樣咯，係啦。你其實最主要咧係令到佢個精華咧喺呢個頭皮度均勻啊，即係你特別着重嘅地方啦。你當然可以全頭用嘅，係啦，全頭用都得嘅。咁但係你記得咧，噴完落去之後咧，你一定係要做一個好似我咁五指爪咁樣按摩咧，等佢入到個頭皮咧，咁我覺得就啱啦。嗱，我通常都係由頭頂噴落去嘅，我覺得唔需要噴咁多嘅，即係你每個界線咧一兩嘢咧，其實你已經 feel 到噶啦，係啦 ，OK，咁佢係舒服嘅、涼爽嘅，你會覺得有種感覺。嗱，其實你順便按埋個頭皮咧，其實都對你個頭皮啊同埋頭髮嘅健康咧係好嘅，OK，係啦，咁我已經按摩完啦。咁你見到佢咧，其實可能有少少濕濕地啦，但係因為其實佢係一個噴霧水劑狀噶嘛，咁咧見唔見到佢唔會令到你個頭啲頭髮咧係塌落嚟嘅？even咧，我覺得佢仲好似堅挺咗、鬆咗咁嘅感覺咯，係啦 ，OK，咁啊其實就完噶啦，可能有浸少少好輕嘅薄荷味。係啦，咁但係涼涼嘅，即係涼舒服嘅。咁我覺得，呢支嘢咧係唔錯嘅。如果你係對於頭髮係有要求啦，你有我頭先講嘅 concern 啦，譬如係頭皮發容易發炎啦、出瘡瘡啦，頭髮可能有啲界線位係比較稀薄啦，係啦，咁佢有一啲證明係話可以生翻啲髮仔出嚟嘅，同埋佢亦都可以加強個黑色因子，令到你個白頭髮減少。嗱，佢有講到嘅，即係本身你已經係白咗嘅頭髮咧，係唔會因為佢噴咗而變翻黑嘅。佢只係改善你係未轉白嘅頭髮，明唔明啊？因為佢係幫緊你個頭皮嘅髮廊，係啦，令到佢生出嚟咧，嗰度嘅黑色素多啲啦，同埋個頭髮個髮根係強韌啲嘅啫，係啦。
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係啦，佢就唔係話你已經係白咗嘅嘢可以轉黑，或者咧你本身係好嚴重乾咗嗰啲頭髮咧，咁我覺得唔會可能喺短時間用呢一支嘢會有作用咯。首先佢係你個毛囊係要未被破壞，咁因為佢主要係修復頭皮同埋毛囊，解決嗰個問題係啦，同埋護理佢。好冇？咁啊，如果你哋有興趣咧，我諗 detail 咧都係上翻我網站嗰度，我有詳細嘅資料。咁因為我盡量都希望我解釋清楚啲嘅，但係因為我唔想揸住份嘢咁一路好似背稿咧咁話俾你聽。咁純粹呢個片咧就係介紹下佢係基本上有咩作用啦，我嘅體感係點樣啦，同埋用出嚟個感覺係點啦，同埋個效果啦，同埋用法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咧，咁就喺網站度落單，或者可以 WhatsApp 或者 message 我可以幫到你嘅。OK，thank you。